大家好，2024年嘅第二條 MC，咁咧呢一條咧係關於 scarcity 呢一個嘅基本概念啦。咁就問你咧，以下呢三個情況咧 ，OK 邊個情況咧有機會係代表緊咧scarcity 嘅存在嘅咁樣。咁就嗱，我哋逐個去分析啦咁樣。咁第一啦 ，people need to choose between two options。咁咧 choose between two options 咧，即係話咧啲人要 make choice 喎。嗱，呢個係啱嘅，呢個咧正正就係講緊咧，當如果咧 scarcity，即係話咧呢一個世界嘅資源係不滿足到我哋嘅慾望嘅時候咧，嗰個嘅 resources 當係少過個 wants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面對一個情況咧，就叫 scarcity。好啦，咁由於資源不能滿足我哋慾望啦，咁結果我哋要點做啊？咁我哋就要去咧做選擇啦，得唔得？好，咁所以呢個係啱，點解啊？因為但凡我哋見到有人喺度做緊選擇咧，就即係暗示住啲資源咧係少過個慾望，咁就即係話有 scarcity 啦，得唔得？咁所以一係啱嘅。好，第二句啦 ，People can obtain what they want by paying the market price。咦，俾錢就攞到咯喎，咁係咪真係仲有 scarcity 咧？答案係嘅。點解咧？嗱，當你要俾錢，你先可以攞到一樣嘢咧嘅意思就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咧呢一個咧係一個 economic good 嚟嘅，大家記唔記得？嗱 ，economic good 嘅其中一個特徵就係話，啲人係會願意俾錢去買佢嘅。咁點解啲人會願意俾錢去買佢咧 ？OK， 正正就係因為咧。當嗰樣嘢嗰個嘅資源係不足以滿足我哋嘅慾望，所以咧我哋就需要去競爭佢翻嚟啦。咁譬如其中一個競爭嘅方法就係透過俾錢去買佢，得唔得？咁所以啦，呢一句説話咧就暗示咗咧，而家呢一個嘅物品咧係一個嘅 economic good 嚟嘅。OK， 咁 economic good 咧仲有另一個名嘢都叫做 scarce good 嘅，咁啊呢個更加明顯啦。OK， 啲人願意俾錢去買嘅嗰樣嘢叫做 economic good， 佢亦都有另一個名叫做 scarce good， 咁就即係話咧呢一件 good 咧而家係面對住一個 scarcity 嘅問題嘅，咁所以呢一個第二句亦都係啱嘅。好啦，第三句咧，咁我哋用一個咩嘅方法去解佢咧？咁樣我就會採用呢一個方法嘅。嗱，有啲人就算排好耐隊都攞唔到嗰個資源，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而家係有一個 shortage 嘅情況係發生緊啦，啱唔啱？排好耐隊都攞唔到個資源 ，OK， 咁即係咩意思咧 ？OK， 我哋試下畫一幅圖啦，咁啊大家都學過呢一個嘅 shortage 嘅圖點畫嘅 ，OK， 咁我重溫翻啦 ，OK，demand supply， 咁咩叫 shortage 啊？就係當個 price 咧而家係 below equilibrium price 嘅時候，咁咧我哋就出現咗一個 shortage 喺呢個位置啦，咁樣。好啦，一樣嘢如果而家面對緊 shortage 嘅意思就係咩咧？就算你肯俾錢啊，你都未必買到啊。OK， 就算你肯俾錢，你都未必買到啊，因為個 QD 係大過 QS at P1，咁呢個叫 shortage。嗱，但凡一樣嘢面對緊 shortage 咧，咁即係咩意思咧？嗰樣嘢肯定就係一個嘅 economic good 嚟嘅。點解啊？因為啲人係願意俾錢去買佢。唔單止咁添啊，啲人仲願意排隊付出呢一個 time cost 嚟到去獲取佢，咁所以好明顯佢係一個嘅 economic good， 亦都即係話面對 scarcity 嘅問題。咁點解我都畫幅圖出嚟俾大家睇咧？因為我哋仲有另一個方法可以去解添嘅。望住呢幅圖，究竟乜嘢叫做 scarcity 咧？嗱，如果一件 good 係一個 scarce good， 佢係面對住 scarcity 嘅問題嘅時候咧，我哋甚至乎會喺呢幅圖嗰度見到嘅。at 0蚊嘅時候，大家望下。畫翻清楚啲先 ，QS 喺呢度 ，QD 喺呢度。at 0蚊嘅時候，呢一件 good 嘅 QD 係大過 QS， 即係話呢件 good 係面對住 scarcity 嘅問題。OK， 0蚊嘅時候 QD 大過 QS， 即係話佢面對住 scarcity 嘅問題。咁呢一個正正咧，甚至乎就係 scarcity 咧。OK 嘅定義嚟嘅，當我哋如果用 demand supply theory 去幫我哋解釋咩係 scarcity 咧，呢個就係 scarcity 嘅定義啦。咁所以喺第三句呢個句子裏邊咧，我哋不妨咧去即係做一個結論啦。首先第三句呢個句子咧係講緊有一個嘅 shortage 嘅問題係存在住。有 shortage 嘅話咧，咁就即係話咧嗰件 good 咧一定係一個嘅 economic good 嚟嘅，因為啲人咧唔單止咧願意俾錢嚟到去獲取佢，甚至乎願意咧係付出
可能係其他嘅一啲嘅代價。舉例就係好似呢度咁講 time cost 咧嚟到去獲取佢。咁所以呢一個咧肯定係一個嘅 economic good，亦都即係話咧佢係一個 scarce good，係有 scarcity 嘅問題嘅。而第二種嘅拆解角度，我哋都可以係點樣去處理咧？就係我哋畫幅圖出嚟，然後我哋就會見到啦。呢一幅圖呢一件嘅 good，由於喺0蚊嘅時候 QD 係大過 QS， 所以我哋都可以咧結論得到就係話佢一定係一個 scarce good，係面對住 scarcity 嘅問題。好，咁所以呢一條答案係 dot。